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上海名菜砂鍋雲吞雞。我呢度有雞一隻，雲吞250克。呢啲雲吞咧係街市買嘅新鮮包嘅。我呢個係廣東嘅雲吞，你用呢啲上海雲吞都冇問題。金華火腿25克，呢個係大白菜嘅菜葉，我用咗4克，100個 gram。小棠菜100克，仲有一嚿薑嘅。呢隻雞呢，我哋俾啲粗鹽省一省佢。要攞乾淨雞嘅內臟啦，呢啲雞油都唔好要。呢個雞頭雞頸咧可以斬咗佢，唔好要。呢個砂鍋咧擺入洗乾淨嘅白菜葉，擺呢啲白菜葉咧可以令到湯係清甜啲啦，同埋冇咁易黐底嘅。呢隻雞咧，我擎咗水一陣，咁呢個雞頭雞頸可以切咗佢，唔好要。呢個雞腳咧可以要返。呢個雞尾咧要切走佢。俾少少薑落去啦。金華火腿，咁如果你要金華火腿咧係好大片、好厚嗰啲咧，你可以先用紹酒同埋少少糖蒸一蒸佢嘅。咁我咧會俾清雞湯1公升，你用清水都冇問題嘅。滾咗之後轉小火煲佢1個鐘。我哋要不時翻一翻佢，等佢唔好黐底。就咁輕輕轉一轉佢就得㗎啦。呢個雞差不多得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煮雲吞。俾少少鹽，些少油。我哋平時煮雲吞咧，係水滾之後加入3次嘅凍水。咁我哋今次加2次嘅凍水，因為我哋仲要加落雞嗰度再煮2分鐘，再加多1次嘅凍水。再次滾翻起咧，我哋就可以撈翻佢出嚟。
呢個雞咧加少少嘅胡椒粉，適量鹽，因為呢個雞湯有味嘅，唔需要加太鹹，你可以試下味先嘅。加入我哋洗乾淨嘅小棠菜啦，雲吞，再煮多佢2分鐘。